嚇，咁一個嘅向心力咁圍住我哋 MHK 係轉啦，咁同埋就吸到好多嘅朋友出嚟。咁啊，我都喺度感恩咧，即係每一次做一集嘅節目，我都係做咗好多嘅心機落去，同埋 at the same time 唔好計金錢嗰啲啦，而係計我喺整個事件裏邊我學到嘅嘢，提升我自己，改進我自己，或者係你譬如你都見到而家連阿偉哥嚇都識做節目啦，咁啊大家都改進晒，咁啊大家都要進步。咁呢一個亦都我係 MHK 希望我哋嘅網友都一樣。係我哋你嘅欣賞水平要進步，你嘅知識水平要進步，你嘅分析能力要進步，同埋你哋嘅道德標準都要進步嚇。咁我諗喺度就係講咗少少嘅心聲，咁啊繼續去做落去。咁啊，究竟做到幾時就睇上天嘅安排，同埋睇你哋有幾支持我哋啦。係啊。咁啊今日係咁多啦。咁啊多謝大家嘅一直嘅支持。對我嚟講咧，唔搞就乜都冇，搞咗咁我永遠都係覺得我賺咗嘅比蝕嘅多。咁啊金錢上面嘅嘢，我反正都帶唔撚走嘅，有鳩嘅咯嚇。咁 anyway 啦嚇，總之支持個雞頭，大家做撚到節目，出撚到糧，買撚到器材啊，交撚到費用，咁啊真係好撚開心噶啦。好，咁係咁多，再喺度有，再見。